第一集人生美食地圖已經喺度玩命，一嚟就整碗人氣激辛極辣拉麵，食到投降啊！我係垃圾。之後去咗食超抵原隻活無蟹會席料理，個燒蟹蓋，最後煮嗰啖清酒，哇，一啖入魂啊！行過朝廷嘅聖地，嘆咗個豚肉沙煲沙煲秘店，專家 Mita 教路，要加一樣嘢，成件事即刻升咗 level。最後仲有間高質回轉壽司，食匀大中拖羅，吞拿魚稀有部位，兩個大男人飽到嘔，都係200零蚊港紙埋單咋。上次地址留意人生美食地圖東京篇。被封為詞聖嘅盧國沾，3月嘅時候喺睡夢中安詳離世。為咗表揚佢一生為香港樂壇嘅貢獻，一眾歌手呢晚齊集紅館舉行致敬詞聖盧國沾作品演唱會，以歌聲懷緬盧國沾嘅佳作。今晚我哋嘅掌聲，除咗係俾盧國沾先生，我哋更應該用更熱烈嘅掌聲去鼓勵同埋送俾盧國沾夫人。來吧，你歌了吧，難得找到我吧，請莫問曾與我落魄，還在塵世掙扎，怎可再共聚？夢中生活。詹 Sir 同我哋寫咗好多歌㗎，咁都好出名。咁唱嘅時候，嗰個情感係一定係有嘅。我係阿盧生徒弟，係嘛？佢係我恩人，即係冇佢我冇今日。其實佢都俾咗好多意見你㗎，以前都好多，好多。即係以前咧，嗱呢個問題問得好。以前咧，譬如啲餐具啊，我哋去食飯啊，應該點樣擺啊？或者同人交往應該點樣講啲咩啊？佢或者盧太，都教咗我好多嘢。其實我有陣時諗，點解可以寫到咁好嘅詞？點寫出嚟嘅咧？因點樣寫出嚟嘅咧？即係因為裏邊好多你嘅學問，好多你嘅修為，好多你嘅對人嘅感情，係嘛？譬如盧生對阿盧太嘅感情係好深厚。譬如佢寫雪中情啊，好多嘢佢係寫俾佢太太，即係好多嘢，即係你要有呢種內涵，你先寫得到出嚟。兩位係咪咧喺北京咧？你哋住得近嘅，平時多唔多即係會一齊飲下茶啊、傾下偈啊咁樣㗎？我哋有約食飯啊、飲酒啊、傾偈啊，又係啦。同埋我哋以前頭先講啦。你個女同我女同一間學校，同一間學校喺北京一齊接放學，好多時接放學啊，都同一間學校嘅。係，你見到喺學校門口，咦？呢個靚仔咁熟面口嘅，原來同一間學校嘅。唉，嗱呢啲咪又係緣分咯。咁啊兩個會唔會都想可能即係將來咧，再喺可能劇集上面啊有啲合作啊？譬如話嚟個《流金歲月2》啊咁樣，你會唔會都有諗過啊？隨緣咯，真係隨緣，真係隨緣，即係劇本好重要咯，係啊，劇本好重要啦，同埋劇本啦，隨緣啦，同埋時間。係啊，而家冇乜所謂啦，如果有當然好啦，係咯，係嘛？大
上紅館嘅台版感覺係點樣啊？啱啱見到咁多名觀眾，哇，好開心啊！好開心！我以為我自己唔會緊張嘅，因為唱嗰首歌嘅時候係大合 feel 啊嘛，所以一定要哇震住個台。點知咧係唔緊張嘅，但係唱完啦要講嘢嘅時候咧就開始開始震啊！所以呢個原來真係哇呢個舞台真係你需要好大嘅經驗同埋好大膽先至可以企上去。你剛剛就是踏上那個紅館那個舞台的時候，感覺是怎樣？你應該不會緊張吧？緊張倒不會緊張，但就是也就還是激動。我又找到在啟德體育館的那種感覺，真的，舞台一升上來以後，那所有的好朋友的吶喊聲我都聽到，真的好激動，好激動。而且還有一點呢，是我第一次在這種中央舞台，對，跟交響樂一起配合，好震撼。對，即係好難得，真係可以大家喺埋一齊，因為我哋好多時都唔係可以一齊去做一個演出㗎嘛，所以好珍惜今日咯。咁我哋就喺後台影相啦，咁啊同埋咧又喺後台欣賞到好多盧國沾先生去寫嘅好靚嘅歌詞嘅歌曲啦，真係好多謝大會啊，好懷念啊阿詹 Sir，可以有幸唱啲歌，佢啲歌詞真係，我哋聽佢唱開頭好勤力咧，彈嗰陣 medley，即係嗰啲音樂已經好感動，好想喊，好想喊，呢個已經喊咗先，真係好想喊，好感動，太好聽啦。我就冇唱過阿詹 Sir 嗰啲歌啦，你哋冚唪唥唱嘅啫。我就拍電視劇，佢咧就作主題曲俾我哋嘅。咁就因為有即係我好多套戲咧都係阿詹 Sir 填詞嘅，咁所以咧就係我覺得即係佢嗰啲詞咧真係又感人又到位，一粒字都已經好有意思嘅。係啊，真係啊，係。你这衣服是不是买大了？不是，它就是袖子太软了，完了我一穿上它，整的好像我没有手似的。咋的？吃饭喽！羅力威過去幾年專注照顧家庭，絕跡幕前演藝工作，而一班 fans 苦等5年，終於等到佢推出新歌啦！呢日仲舉行發佈會，向大家獻唱作品。羅力威喺台上都好感觸添啊！咁我哋一齊嚟唱下呢首歌，咁我哋好好珍惜我哋呢5分鐘嘅時間，因為過咗呢5分鐘，我唔知下次我幾時係啦，又可以見到大家唱歌俾大家聽。我哋好好珍惜呢首歌嘅時間。好送俾大家，悠揚一曲，多謝你哋。舊日笑聲像大合唱一樣，聲音漂亮，早已變成絕唱。時常幻想再與你踩一把雨傘，聽雨灑，彷彿最美合唱。今次嘅新歌由羅力威曲詞編監一手包辦，而創作背後嘅原因其實係源自佢一位離世 fans 嘅故事啊。縱使背後係悲傷，係有好多種嘅離別所帶俾你嘅唔開心，但係我盡量令佢包裝，盡量令佢變成一首可以撫慰到、安慰到人情緒嘅一首音樂。咁所以亦都為咗可能想令佢變隻歌變溫暖啲，咁我就嘗試可唔可以邀請到啲小朋友，
佢哋一齊去幫我一齊唱，去令到呢首歌盡量可以溫暖啲。咁啊，即係5年嘅時間啦。咁即係阿威咧都已經由一個唱片公司嘅歌手轉成獨立歌手。咁而家即係喺創作啊，或者即係發行宣傳嘅歌曲上面咧，咁嘅你嘅工作佢會有冇有啲轉換咧？我又冇乜特別覺得我喺邊，或者我係邊間唱片公司，或者我係唔係獨立呢樣嘢，會有啲乜嘢大分別？最重要嘅都係一班支持你嘅歌迷，咁永遠一個動力嘅來源都係嚟自於佢哋。咁重要嘅日子，雨橋當然帶埋一對仔女嚟支持，而囡囡仲上台為爹哋獻花，兼且參與今次新歌嘅錄音。見到囡囡面對鏡頭咁淡定，唔知羅力威有冇諗過俾囡囡入行呢？佢好熟悉面對鏡頭或者係咪高峰，係，所以好有潛質可以喺呢一行發展。我諗其實佢就係唔好擅長或者好慣面對呢樣嘢。即係可能你見到我有時長期都唔望鏡嘅，但係我可以望，但係我係偏向其實就係盡量唔望就唔望㗎嘛。但係如果係我諗囡囡嘅話，佢可能本身就係佢就係好擅長，總之就係可以長期望住個鏡頭，對鏡頭好敏感，係亦都好自然。咁我就會都可以望，但我就可能唔自然咁咯。咁所以係啊，囡囡佢好生性咯，好怪。咁其實已經好夠咯。再加上如果佢其實佢喺呢方面有天分，就更加之係額外嘅叻豬。係。